各位你哋好。我自細咧數學比較叻啲，所以我個人咧就好信科學，同埋比較理性啲。咁我好細個嗰陣時咧，我經已咧唔信有鬼神嗰啲嘢㗎啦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我睇嗰啲粵語殘片啊，做嗰啲僵屍啊，最後咧原來咧發現咧係個人扮咁嘅啫，所以我就唔信。咁但係有一樣嘢喎，原來我媽媽咧就好信喎。點解咧？原來我媽媽咧自細2次大戰嗰陣時候，我婆咧就養唔起佢，跟住咧佢就契咗個契媽。個契媽咧係齋堂裏邊嘅主持人，所以咧我媽媽咧自細咧齋堂度養大嘅。我屋企咧好細嘅地方，住喺床村，但經已好多神要拜嘅啦。我記得好清楚，我細嗰陣時，我媽咧就裝香嘅，燒蠟燭嘅。咁但係當我細佬出世之後咧，就驚我細佬啊搞啊，所以就將嗰啲咧就唔再係蠟燭啦，變成電燈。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個神原本食蠟燭食香，而家會食電燈嘅？跟住咧，我媽咧過時過節咧就食齋嘅，就拜得好犀利嘅。但係我哋唔中意去拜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一路拜咧，一路鬧我哋唔幫手嘅。咁我心諗係唔好拜啦。另外好多時拜完之後咧，最後咧先拜完之後咧，原來最後隻雞髀咧係俾我食嘅。我覺得我仲犀利。我記得有一年就快農曆新年，過幾日就新年嘅啦。有人拍門，各，我去開門，見到個細路哥，佢就話財神到。咁我跟住閂門，跟住我媽喺廚房好心嘅走出嚟，邊個啊？財神到喎！我媽話衰仔，財神要接㗎。跟住一走咗入廚房咧，攞封利是，跟住開門咧，俾我個人接張紅紙，跟住俾利是俾佢。跟住我爸教我，原來財神可以扮嘅。咁跟住之後咧，第2年咧，輪到我扮財神啦。我爸咧買咗紅色嘅紙，然後寫低財神咁嘅樣。咁輪到我拍門，財神都幾好賺喎，原來都。所以我自細咧唔信有鬼神，我覺得我都能夠做財神，點能夠有鬼神咧？但係有一樣嘢，當我開始大之後，我對面個同屋主佢媽媽好早過咗身，跟住有一次佢同我講：喂，過嚟啊！做乜嘢啊？原來佢哋玩招魂。點樣招魂法咧？招翻佢媽媽翻嚟，用一隻碗裝啲水，跟住咧3隻筷子棟篤企。佢就話俾我聽，我記得好清楚。佢話咩？嗱，真係招到魂㗎。如果唔係點解3支筷子能夠棟篤企咧？我發現真咯，有陣時唔得，有陣時有得喎。3支筷子棟篤企咁嘅樣，有招魂呢件事。跟住又有一次啦，喂，過嚟啊！點啊？原來佢同我玩乜嘢咧？想玩碟仙。點樣碟仙法咧？原來一張紙，跟住一隻碟，跟住咧裏邊寫一啲譬如數字咁嘅樣。佢就話咧能夠測你未來，隻碟會喐嘅。咁我好信科學，我諗住一定唔會喐，所以我專登撳到實。但係竟然喐啊！喐我先至驚。咁跟住話俾我聽考第幾名，我唔記得咗啦。會發現呢啲嘢嘅喎，究竟真係係咪有鬼神咧？最後尾，我信耶穌。我點解信耶穌咧？原來聖經，基督徒多時睇聖經，我本聖經咧就係神嘅話。聖經第一句佢經講咩？起初神創造天地。原來今日天地咁奇妙，真係有一位真嘅神創造。各位，如果你信神嘅話，你應該學我咁樣，信最大嗰位，信創天造地嗰位。另外，聖經原來講到啲科學好犀利。聖經一早以前咧已經講出咧地球係圓嘅。科學好遲先知，
但聖經一早已經講出嚟，所以後尾咧，我信聖經同埋信呢位神。當我信咗耶穌之後，我講過我經歷嘅。我後尾我教書，有一年聖誕節就快到，我記得好清楚，一個中4嘅女學生，佢出街咧見到人玩神打，其實係鬼打咁嗰啲，即係刀槍不入嗰啲。跟住佢翻到嚟學校裏邊咧，個人就痴痴迷迷咁樣。跟住咧，佢話如果趕唔出隻鬼嘅話咧，佢會跳樓死。跟住我間學係天主教學嚟嘅，個主任咧就話俾我聽，問我幫唔幫到佢。我一去到咧嚇親我，點解咧？原來佢哋將間學裏邊所有嘅十字架除晒落嚟，擺喺佢身邊。另外亦都將好多佛教徒嗰啲佛像咧都除晒落嚟，擺喺佢身邊。我就話佢聽，咁樣冇用㗎，先將啲十字架拎開先。如果十字架單靠個十字架有用嘅話，我鼓勵你，你出街做咁樣出街，你一定唔會撞邪。食飯咧唔好用筷子，用匙羹，個筷子整個十字架形狀。原來唔係靠呢啲。跟住咧，我奉耶穌嘅名，耶穌嘅名就係位真神嘅名，吩咐魔鬼走。我記得好清楚，佢將蘇法爾嗰度校長室蘇法爾咁樣醒翻，跟住佢媽媽嚟添。跟住我亦都試過咧趕鬼，一個女仔點樣？佢丈夫喺隔離嘅，趕嗰時點樣？佢成個嘴歪晒，跟住順翻。我亦都試過被鬼責，唔知你試過未？成身喐唔到，起唔到身。當我信咗耶穌之後，我能夠靠呢位真神，能夠趕鬼，我能夠喐得翻。各位親老朋友，希望從我嘅經歷俾你知道，我從一個唔信有鬼有神，後尾咧我知道原來真係一位真嘅神，但呢位真嘅神係創天造地嘅，並且真係有鬼有靈界，但係呢位神係真嘅，佢能夠幫我哋驅逐一切邪靈污鬼。如果你被鬼責過，如果你被邪靈見埋晒啲污糟嘢，你心好平安嘅，盼望你能夠信為真嘅神。多謝大家。